不落。請問你哋有冇嗰本英文嘅書教法文嘅書啊？嗰本 I teach the lesson in the Spanish way。冇啊。即係嗰本係專教人用英文發音嚟講法文嘅噃。冇啊，我哋。你完全冇呢啲書㗎？係啊，你試下商報嗰啲啊。唔係，咁你哋有冇一啲教人哋即係類似本之後幫人揾㗎？冇啊。即係冇書㗎？係啊係。一本都冇啊？係啊係。即係你咁係賣咩啊？主要係工商管理同電腦嗰啲咯。係啦係啊，工商管理嘅呢方面係。我哋冇咁對。唔係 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 the financial 我哋冇嗰類。financial 嗰個係咩嘅喎？City commerce。冇啊，我哋冇。冇理由㗎，咁啊工商管理㗎嘛。唔係個唔係本書都有㗎嘛。唔係可能會有啲類似咧，或者係有冇另外一本係 I teach you in the Spanish in city commercial way。冇啊，我哋。或者另外一本咧，即係 Spanish I teach you the Spanish and the financial way 咧。都冇啊。點冇嘅？全部都冇，即係睇 finance 喎。有冇一本叫咁有冇 I teach you in a financial Spanish way？冇啊，都冇。係啊。咁你等陣先啊。咁呢本咧，Chef on Chair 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 咧。都冇。又冇？係啊。咁有冇呢本啊？呢本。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 有冇啊？冇啊。都冇啊？係啊。又係或者好細本嘅，係咪你睇唔到啊？係啊，我哋冇。即係佢嗰個係finance 喎，講緊工商管理嘅噃。呢個 topic 嗰啲咁樣啦。嚇？我哋冇呢個 topic 嗰啲咁。唔係講工商管理㗎。係，但係冇。佢個書個面咧係寫住咁，但係裡面係講工商管理㗎。我哋冇啊。冇理由㗎。係啊。但係因為係工商嗰方面係學校買㗎嘛，叫我哋揾㗎，我揾咗好多間㗎啦。我哋冇啊。你得俾我幫我揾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。嗱呢本啦，你抄低個名啊，睇下有冇啊，好唔好啊？係。試下呢本啦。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。冇啊。都冇啊？係啊。冇理由㗎。你翻學校問下你呢啲書可以喺邊度買啦？因為我學校執咗啦。哦，咁樣我哋冇啊，我哋。而家學校就走投無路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係啊，冇。咁如果係嘅話，你嗰本咧Spanish way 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 都冇啊。又冇啊？係啊。咁啊？係啊。咁冇辦法喎，咁我如果下禮拜開學，咁咪夜校嗰度咪揾唔到本書咪影印？冇啊，我諗即係呢類嘅。係咪好難揾呢？呢本書？香港肯定冇㗎啦。肯定冇添。係啊，你除非係你特別去訂㗎咋，我諗係。喺外國可能有。係啊係。因為喺香港嗰邊嘅教工商唔會係咁樣教法㗎，我都知道。冇理由話用一個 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 咁係唔得㗎嘛。或者有啲簡單啲嗰啲有冇？即係教人工商管理嗰本咧？我記得就啱入學嗰陣時，佢哋話過有一本係比較淺啲，即係入門嘅教人工商管理初學㗎。初學㗎有一本係好似工商管理入門，佢後面括弧就寫住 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。都冇啊。又冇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咁死啦呢次！咁我轉就唔好讀呢科啦。如果你話揾啲書揾唔到，係啊係啊。或者係咪讀電腦好啲咧？你呢度有冇喺電腦嗰啲書啊？有。電腦有一本咧，又係初學㗎，俾啲即係中學生係未學電腦嗰啲用㗎。有冇類似一本咁㗎？咩名啊 ？I teach you in a Spanish way。都冇啊。都冇啊？有 Spanish way 就冇㗎啦，我哋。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